咪住，落啲靈魂葱花先。咁先好食噶嘛，香啲嘛嚇。好，木瓜炆雞，斬得下嘅啦。佢張刀咧適宜喺前邊呢度剁啊，啲設計不同啊，可能。好。切咗啲薑片先，切咗薑片放落去。呢個佢喺三洲買嘅喎，佢話7斤幾重啊！哇，好滑啊！7斤幾，如果 BB 係好大球嘅啦，一般5斤定6斤啫嘛。冇乜韌嘅喎呢啲，熟啲咪切細嚿呢啲，細嚿好易爛晒。夠啊！生粉、豉油湯、豆粉芡都係落嘅幾樣嘢咧，落嚟落去咧。生粉、豉油、油，好，又係等佢有入味先嚇，爆香下啲蒜頭先嚇，落塊薑、蒜頭，好，炆佢。辣嘅香啲啊！辣香佢之後咧就落埋木瓜落去，好就學木瓜，較慢啲，不起先。木瓜啲殼佢好香啲咯，係嘛？如果係簡單啲就咁倒晒落去就算數，一齊中整，剩啲豬油先，好兜佢。呢個木瓜就係佢喺三洲市場買嗰個，得啦，可以用下得啦，放翻佢落去，好啦，加少少水添嚇，木瓜唔知會唔會出水咧，諗住咪呢個10分鐘得啦。好啦，收汁啦，木瓜炆雞啊，抵食啊！1蚊斤木瓜，你收汁就 OK 啦，啊 ，OK， 咪住，落啲靈魂葱花先。咁先好食噶嘛，香啲嘛嚇。木瓜炆雞，好試試先。個雞攞油啊，醬到。雞攞油，你炆嘢咧，其實就係等佢大家兩樣燴埋佢，大家都有交集嗰啲味，咁先為之炆嘢，係嘛？即係你唔係擠埋落去燴埋一齊去炆去煮，你有你我有我嘅咁唔好食啊！嗰啲嘢，開飯，嚟攞下開飯。